屋企人咧，由我爸爸開始咧，就後尾我媽咪啦、我哥哥、我家姐入面，即係全部人都係有癌症或者係因癌症去世嘅。就無意中有一日就聽到佢喺沖緊涼嗰陣時，自己喺度裏邊唱，哇！佢原來即係成隻歌都可以唱出嚟啦咁樣。我諗嗰陣時3歲幾啦嚇，但係咧佢就點樣都掹。咁終於我哋即係話唔得，你要上去唱咁，佢就匿咗入台底，咁啊唔出嚟啦。咁所以咁啊知道佢怕醜啦。橙色大笨象嘅特別嘉賓係中年好聲音第一季季軍得主羅啟豪嘅母親劉英。Auntie Anne 自幼沐浴喺父親音樂嘅熏陶之中，對於經典爵士樂深深着迷。年僅15歲嘅佢喺《星島日報》舉辦嘅全港公開業餘歌唱大賽脫穎而出，奪得冠軍，驚豔全場。喺中六嘅時期，佢嘅音樂才華引起咗綜藝之父蔡和平嘅青睞，多次被邀請登上歡樂今宵嘅舞台。歲月如梭，然而音樂嘅種子卻從未喺佢嘅心中枯萎。2012年，劉英推出咗佢第一張嘅專輯，以悠揚嘅樂聲傳遞對生活嘅熱愛同埋對音樂嘅無限執着。Still want you, and in case you're wondering why, well, 你係好多歌手啊，或者係演藝嘅朋友嘅前輩啊，其實最近歌唱比賽都非常流行啦，即係國際啦，或者香港啦。咁你呢，原來就係喺16歲嘅時候呢，就已經開始參加歌唱比賽㗎咯喎。點解你對音樂同埋唱歌有興趣？我參加歌唱比賽嗰陣時係15歲，即係得咗獎都係15歲。又喺媽咪嘅肚裏邊，我已經係開始聽音樂㗎啦。因為我爸爸咧就佢每日放工翻去開咗個唱機㗎啦，就玩佢嗰啲 classical music。jazz 嗰啲咁樣，咁同埋佢就聽京戲啦，咁所以即係好多調子都入晒腦嘅。我爸爸喺我7歲嗰陣時就走咗啦，咁但係之後無論聽到啲咩音樂咧，我都好似識嘅咁嘅。咁所以我諗我係聽得好多咯。咁我哋而家講翻嗰個歌唱比賽啦，當日咧就有900幾個參賽者嘅，唔單止入到10強啊。據當日嘅報紙報道啦，你係從來冇拜過師啦，你係完全用好豐富嘅感情去表現嗰隻歌嘅，攞咗冠軍添啊！對於呢個歌唱比賽有啲乜嘢難忘嘅記憶啊？非常之難忘，不過我都唔記得咗自己點解會行入去參加比賽嘅。中意唱歌咯，蒙蒙查查咁去參加咗，咁入咗準決賽，跟住又入埋決賽。決賽咧就喺大會堂嘅音樂廳啦，會有2張飛俾我哋去睇，俾我屋企人啦。咁我就翻去就話俾媽咪聽。幾時幾日咁你去聽我決賽咁，係我從來冇講過俾我屋企人聽，我係去參加比賽嘅。咁我媽咪都覺得好奇怪，因為佢話喺屋企完全冇聽過我唱一隻歌咯，同埋係嗰一年就係第一年喺電視轉播嘅，喺麗的電視。從好多報章上都見得到啦，知道啦。其實你係一個抗癌戰士嚟嘅。喺呢一段時間呢，其實你係以乜嘢態度去面對咁艱難嘅時刻嘅呢？屋企人咧，由我爸爸開始咧，就後尾我媽咪啦、我哥哥、我家姐入面，即係全部人都係有癌症或者係因癌症去世嘅，但係個個都唔同部位嘅。咁我諗我有遺傳咯。我
發覺自己有啲異象，咁我就去睇醫生啦。咁就對唔住我，因為我嗰個treatment 咧整到我係唔緊要冇咗口水，好乾，時時都唔緊要，你慢慢，唔緊要。咁我發覺到係即係確診咗之後咧，我就諗點解唔係我咧？呢樣嘢係會發生喺任何人身上，尤其是我屋企都係有咁嘅症。咁OK，而家輪到我啦。我家人咧就差唔多我哥哥家姐啊嗰啲咧都唔喺香港嘅。我就記得我嗰陣時係即刻開始做電療嘅啦。咁我仲係做咗電療個幾禮拜，我先至去 call 一個 Zoom meeting with 我 family over the world， 先至話俾佢哋聽呢件事咁嘅樣啦。我全個過程我都係笑住嘅，因為我知道要欣然接受啦。咁同埋如果我笑住，或者會令到佢哋都舒服啲咯。但係我有個家姐就喊得好緊要。知道咧，你有2個千金啦，一個公子啦嚇。咁你位公子咧就香港人好多都識噶啦而家。咁佢哋對你嘅支持咧，對你嘅康復又有冇影響啊？因為當時就係正係19年底啦，咁就COVID 好犀利。我嗰陣時係2個女喺香港，個仔都唔喺香港，喺英國。但係我個醫生咧就話俾我聽，我唔可以見我嗰2個女，因為佢哋會接觸好多人。咁佢就話即係我免疫力低，最好就唔好見佢哋咁。咁所以我就係一個人喺屋企啦。但係後尾咧就羅啟豪嘅爹哋咧好好，佢就提議佢翻嚟陪下我。我唔知道嘅。到後尾佢真係翻，我先至知道。咁我真係好驚喜嘅，真係好驚喜。因為佢翻到嚟就係一定要喺我度住啦，係咪？但係佢都就要 quarantine 啦，3個禮拜 quarantine。3個禮拜完咗之後咧，我個醫生都唔俾佢翻屋企，要佢再喺出邊hotel 自己再住多1個禮拜。咁所以佢係成個月 quarantine 嘅，咁先至翻得嚟我屋企。咁 by that time 我差唔多 radiation 都完咗，我7個禮拜 radiation。chemo 都仲要有 onwards 嘅 onwards 就成差唔多2個幾月咁。佢喺度陪我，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吓，成個人定咗好多添。係啊，你第一次知道佢對唱歌有興趣，同埋佢咁有天賦咧，係幾時啊？我諗佢又係即係喺肚裏邊又係聽音樂噶啦。咁不過係聽梅艷芳咯。咁你聽完梅艷芳 ，OK。咁不過即係佢自己幾歲之嗰陣時就啱啱 Whitney Houston 就係好就出嚟啦。咁佢就我哋屋企又係中意聽 Whitney Houston 咁樣。咁佢又聽好多，咁就無意中有一日就聽到佢喺沖緊涼嗰陣時，自己喺度裏邊唱，哇！佢原來即係成隻歌都可以唱出嚟啦咁樣。我諗嗰陣時3歲幾啦吓。咁之後有冇點樣特別去栽培佢啊？都冇咩特別，係咯，都係平時咁樣咯。因為佢家姐2個家姐都學彈琴嘅，咁佢又因為嗰陣時細啲啦，咁未開始俾佢彈，但係佢就自己話好想彈，咁我哋開始俾佢學啦。嗰陣時佢4歲，咁13歲嗰陣時佢已經考晒8級噶啦。但係咧唱歌咧，我哋全家人都係1毫子都冇學過唱歌噶。阿羅啟豪咧，佢同好多傳媒嘅朋友講啦，即係其實咧。佢初咧係唔願意參加歌唱比賽嘅，佢亦都咧即係覺得自己細個嘅時候咧，即係冇乜好多嘅信心啦。好多人勸佢參加歌唱比賽，佢都拒絕咗嘅，因為每一次咧佢話都用唔同嘅藉口咧推咗佢。佢陪完你之後，佢就返咗英國啦。咁你知道有呢一個中年好聲音嘅比賽，咁你就叫佢返嚟參加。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你係點樣說服到佢翻嚟參加呢個比賽？
佢自細咁就，因為我哋有陣時又成個 family 去啲 boss 啊咁樣，係屋企人即係可以邊個出嚟比賽咁，咁我又知道佢係即係唱得好啦。嗰陣時都係佢都係6、7歲咁啦，想佢去參加咯，玩啫嘛，即係，但係咧佢就點樣都唔肯。咁終於我哋即係話唔得，你要上去唱咁，佢就匿咗入台底，咁啊唔出嚟啦。咁所以咁啊知道佢怕醜啦。以後有咩機會佢都係唔肯唱，唔肯唱。咁啊之後大咗冇啦，跟住就去咗外國啦。咁我哋係即係發緊夢啦，即係American Idol、British Got Talent 嗰啲咁。即係我哇，佢去會唔會得？其實發夢嘅啫，一定唔會得啦，即係唔會肯啊。咁佢係問佢係點都唔會，佢話點會可能去唱呢啲啊？人哋咁叻咁。Until 呢個咁，因為我啲同學個個都睇住佢大嗰啲咧，咁知道佢唱得好叻。呢個中聲嗰陣時咧，咁我知道有呢件事咧，咁我就同佢講。我係有個咁樣比賽，你試下啦，你翻嚟啦咁。因為佢呢個又係我當年啱啱做完晒 treatment，佢啱啱5月幾走，就係嗰一年嘅。咁我8月嗰陣時叫佢翻，咁佢話唔冇啦，佢啱啱翻嚟，即係唔好搞啦咁。咁冇嘢啦，我都唔監得佢噶嘛，係咪？但係咧過幾禮拜之後，我個同學就打電話俾我，話俾我聽，你知唔知道有件咁嘅事啊？咁即係有個比賽，咁話我知啊。佢話你叫你個仔翻嚟啦。咁我話我叫咗啦，佢唔肯翻啊。佢話你話俾佢聽啦。Auntie Lily 話，如果佢今次唔翻嚟咧，佢第日會後悔啊，後悔終生啊。咁我咪照咁樣同佢講咯。咁佢就OK。咁但係嗰陣時又冇機喎，冇即係好少飛機翻啦，時間好迫切啦。咁同埋亦都唔知道報唔報到名啦，因為嗰陣時好後噶啦。咁終於後尾真係俾佢報到名啦，就要佢差唔多立刻翻嚟咁樣，佢就揾機票咯，就真係禮拜一要 audition 咧，佢仲要禮拜6係喺英國搬屋啊，然後咧就佢揾到個機票咧，就係唯一一張證嘅啫，就係禮拜日。咁變咗佢真係好急，係即係前後我諗3日佢就飛翻嚟啦咁樣。喺整個嘅比賽期間啦，有成6個月咁長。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嘅心態啊？緊張就係最主要啦，但係我對佢嘅唱歌係有信心嘅，但係咧都即係睇見嗰啲有陣時睇到佢嘅分數啊或者咩咧，都好擔心佢會唔會入到下一回咧咁樣，同埋啲對手都係好犀利噶嘛，每一次我都去現場睇佢嘅。即係因為當時我係啱啱病完冇幾耐啦，咁都係辛苦嘅對我嚟講。我記得有佢1、2次就我多數等埋佢一齊走啦。咁等到佢好夜2點幾嘅有一次。因為佢仲未走得喺裏邊，要即係傾我諗下一場或者咩。又落住雨，同埋又係冷天咁樣，對我嚟講係冇問題咯，唔緊要咯，即係咯，我係好開心嘅做得吓。喺整個過程裏邊咧，你有冇一個時刻係最驕傲噶？即係你覺得係佢入咗3甲啊，定係佢入到決賽啊，定係有邊一個 round 你覺得？哇，好犀利啊！我記得鍾鎮濤又俾咗佢差唔多滿分啊，19分嘅。佢同阿佳佳老師嗰隻歌係咪？有冇一個禮拜你係哇，即係你好自豪嘅？有冇啊？就係呢一個回合啦，佢同佳佳合唱呢個回合啦。
咁同埋另外一個係毛啟賢做評判記得嗰一回合，真係好佢係真係做得好好咯。另外我係最開心就係佢入到決賽，因為入到決賽就係對我嚟講就係我係最即係最滿足噶啦已經嚇，因為我唔敢諗要三甲噶。我同 Auntie 有一面之緣咧，都會喺個決賽嗰度啦。當日我見到你啦，我就發覺咧，喜歡羅啟豪嘅粉絲咧，都好錫羅啟豪嘅家人嘅。Auntie，你對羅啟豪嘅粉絲咧係非常愛護嘅。點解咁講嗱？呢個我要真係向你求證啦，因為我睇完決賽2-3日之後就飛翻嚟德國啦。咁我就完全冇機會參加其他嘅活動嘅。咁但係據一啲粉絲講咧，其實咧你去參加活動嘅時候咧，佢哋錫你錫到咧，就有陣時係會同你霸埋位嘅，係咪有啲咁嘅事啊？係啊，首先我要多謝你啊，又咁遠咧，就特登翻嚟睇決賽咯。因為我就聽到有個消息話，有一位朋友係特登喺德國係翻嚟香港係睇決賽，係睇羅啟豪咁。咁我就哇有啲咁樣嘅嘢嘅咁同埋咧，我知道你個 flight 又話 cancel 咗，咁又要駁第二啲 flight，就要停幾站咁先翻到嚟嘅。咁我就即係我已經係好感激啦個心。咁我就即係一定要 look up for 你咯，睇下呢位朋友係，我要親自多謝佢咯。但係真係見到你咁好開心。阿羅啟豪入咗三甲啦，咁我就記得咧，我見到你喺現場咧，其實你都係一眼關七咁樣照顧緊其他嘅 fans，make sure 佢哋坐喺邊啊點樣。咁我見到你，點解我認得你咧？就因為喺個電視見過你啊嘛。咁所以我就走去同你打招呼啦。我最記得咧，你就係俾咗我一個好溫馨嘅擁抱。點解我哋作為粉絲嘅對羅家咁愛護呢？即係你哋對我哋真係好好。咁所以呢個唔係淨係我講啊。如果各位粉絲呢，你哋有同樣嘅經驗嘅話呢，你可以留言啦，即係你可以話俾大家聽，你覺得粉絲們除咗愛羅啟豪之外，仲愛佢嘅家人啊？呢個你覺得你嘅感受係點樣？可唔可以講下？羅啟豪啲粉絲真係冇話可說，真係個個都你每一次見到佢哋咁多人都去 support 佢每一個 event 咧，真係我自己都未做得到啊！咁尤其是你係特登咁樣咁遠都翻嚟支持佢喎，咁即係即係唔識點樣講咯。咁但係唔係 one way 噶嘛，係佢哋都對我好好，真係你哋個個都對我好好。每一次見面咧，好多都上嚟，Auntie 你好嗎？Auntie 你身體點啊？咁仲要都排隊同我影相，即係甚至有陣時真係排十幾、20幾、幾十個咁樣嚟同我影相，咁我都莫名其妙。咁同埋咧，咁可能係咯，因為佢哋都好尊重我啦。咁有陣時我企個位啊，或者係坐個位冇咁好咧，咁佢哋都會讓個位俾我，就好好 insisting 咁樣，係一定要我坐個好位咁樣。咁我真係好 grateful 咯。有陣時啲商場啊咩嗰啲咁要霸位嗰啲咧，佢就話 Auntie 啊，我一見到我，佢就同你霸咗位啦。我話我都唔知自己嚟唔嚟，你都唔知我嚟唔嚟。佢係啊，我哋霸定位先啊咁，真係好窩心咯。
alive. 記得當日同 Auntie Anne 錄音嘅時候，佢娓娓道來，話俾我聽羅啟豪唔單止喺佢患病嘅期間由英國返香港陪佢，甚至喺治療嘅時間親手同佢打針。我始終相信今日嘅啟豪能夠獲得眾多樂迷嘅認可、歌迷嘅厚愛，除咗佢唱歌好聽之外，更加源於佢對屋企嘅深情同埋不離不棄。下一集嘅橙色大笨象，劉英將同我哋細數佢嘅音樂故事，呢幾十年嚟佢嘅慈善心路，同埋佢同梅艷芳嘅緣分。Well, just wake up, kiss the good life.